收到，收到，收到，收你老母！我什麼意思？我咪就係咁樣嘅意思咯。什麼意思？一日逼我哋講百幾次收到，收你老母咩？我唔講又要俾你哋 at 出嚟。喂，一日翻工十幾粒鐘啊，要對住你班咁嘅爛藤，我已經好枯燥噶啦。你仲要我收咗工之後24小時 mon 撚實個工作群，睇你哋幾時講嘢，我要幾時講收到？你哋係咪變撚態㗎？你同我稍安毋躁，我而家就屌到你。喂，你知唔知你自己講緊啲咩㗎？乜嘢叫做你收咗工之後，翻到屋企趕份計劃書俾你，仲要10點前提交啊？喂，收咗工嘅，仲要做計劃書嘅話，就唔係叫收咗工啦。咁你計翻 OT 俾我哋嚟笨柒，你計唔計得起啊？睇你咁嘅死款啊，你邊計得起啊？仲有就係你呢班咁嘅員工啊，好心你哋就學似我咁，一收工就即刻瞄撚咗個工作群佢先。佢啲咩經理啊、director 啊，收咗工之後中意發噏風咯，你咪有鳩佢噏咯。喂，話明工作群啊嘛，就梗係工作時間先去聽、先去睇㗎啦。喂，你仲覆佢？嗱，你一覆佢，佢係興奮㗎啦。一興奮，佢以為自己好威，又整多幾條你嘆下㗎啦。你咁樣咪真係助紂為虐，成個電影業俾你哋搞彎晒。我邊個部門廁所部咯，係唔鋸咧就嚟我 office 揾我，2樓男廁廁所第3格，我開定門等你。